大家好，我係陳士宏。我大仔陳秀倫倫敦佢患咗自閉症，到而家都唔係點講嘢，亦都唔係幾識照顧自己，要人哋幫先至得。咁我今日繼續就讀《倫倫的世界》嗰本書第二課，個題目倫倫患了自閉症，事與願違，人生少不了。倫倫確診患了自閉症。做倫倫個爸爸媽媽最難受嘅一日係1990年11月29日。嗰日喺陽光山丘醫院 Sunny Hill Hospital Vancouver 嘅兒科精神科醫生清清楚楚咁樣話俾我哋聽，倫倫患咗兒童自閉症。呢個係我最怕聽到嘅消息，因為我知道自閉症係乜嘢。移民之前，我喺香港做社工，前後6年。喺工作上，我都有接觸自閉症兒童，佢哋都好特別，外人好難理解佢嗰個狀況同埋佢諗緊乜嘢。其實早喺大學讀社工系嘅時候，老師就曾經同我哋介紹過自閉症，佢仲放咗一套電影俾我哋睇，我印象好深。電影裡面嘅小主人翁係一個男仔嚟，唔同人溝通，終日淨係做住同一嘅動作，將自己韞喺間好陰暗嘅房裡面，坐喺地上面，個身前後不停咁嚟到搖動。唔理父母叫佢同佢講嘢，亦都唔接觸佢哋嘅目光，只係對會旋轉嘅嘢有興趣，好少講嘢。但係有陣時又會突然之間驚恐尖叫。直到今時今日，醫學界都唔能夠斷定自閉症嘅成因，而且而家仍然係無藥可醫。只係能夠盡量訓練佢哋，盼望透過教育加強佢哋嘅生活能力。一般特殊需要兒童都有比較明顯嘅缺陷，喺身體、智能或者係嗰個樣貌，大家都容易掌握。但係喺自閉症嘅人士嚟到講呢，呢個就有一個困難。自閉症兒童好多時候令你係摸不着頭腦，佢哋可以有好高嘅智慧，但係某方面甚至可能係天才，但係總係有個共通點，冇辦法融入社會。事後我回想倫倫從出世到被驗證為止嗰段時間，佢同一般嘅小朋友係有啲分別。但因為佢係我哋第一個仔，嗰時候又冇得比較，只係知道佢一直唔點講嘢，睇起嚟好正常。咁我哋亦都係咁樣相信。佢7個月大嘅時候，佢會叫媽媽、爸爸，但之後就好少再聽到佢咁樣叫我哋。佢亦都好少係用手指指向一樣佢要嘅嘢。佢要嘅時候，佢就好似敬禮咁樣，成隻手掌指住佢想要嗰個方向。2歲嗰陣時，我哋帶佢去參加一個教會嘅冬令營，其中有一次大家有好開心嘅事，一齊拍掌。我當時抱住佢，對住佢嘅面仔嘅，佢突然之間咧嚇到好緊張。雙手就緊緊咁樣掹住我2塊面。一直以嚟佢個胃口好好。2歲以前佢就移民咗嚟加拿大，抵步之後就飲呢度嘅全脂牛奶3.5%嚇，體重就直線上升，個樣咧同埋身體變得好似一個摔角手咁。平日每日飲24安士奶，直到6個月後嘅某一日。
嗰日佢淨係飲咗3安士嘅奶，就將個樽咧喺個床仔嗰度就掉咗出嚟。第2日之後就一滴奶佢都唔飲啦。幾個月之後，佢就自動戒食水果，亦都唔食乾果，越嚟越偏食，而且咧一路都唔講嘢。送佢入學前幼兒園讀書，校方覺得佢有啲問題，咁就轉介佢去俾社區護士做初步評估，建議轉介兒科專科。咁我哋照辦，兒科專科診斷之後，再將佢轉介去政府嘅陽光山丘醫院嚟到做評估。前後等咗年幾。喺呢段時間，我哋慢慢接受阿仔可能係有啲學習障礙嘅問題，但我一直都希望淨係小問題，而且最緊要嘅，千萬唔好係自閉症，因為我唔知道點樣面對。事與願違，人生少不了，論患了嚴重自閉症。